調都冇所謂㗎。飛機，今日有操咩？冇啊，咪出身有冇食飯啊？有冇食飯？食完嘢先嚟啊？我正你今日夠膽喎，同阿飛撞緊嘢喎。嚇？都咪冇彈開啫，起碼。好好㗎啦，你今日身形撞佢。嚇？我話你今日身形撞佢越級咪咯，你咁你冇啦。彈開，你對住啲咁樣真係驚咯，有時撞佢飛咗開，唔知飛咗邊度，我諗你2年前嘅咁樣飛咗出去。我係2年前打關鬥。嗱，嗰陣飛咗出界2年前。而家人哋借好貼㗎，唔夠粗喎，應該就係肌肉㗎啦。佢真係咁粗啫。係佢喎，咁撚細啦。但佢始終未識用步嗰個，即係我哋話啊，佢淨係識用上身咯。佢淨係識用上身啊，佢未識用下。走開啲嘛，天！你走埋個守衞嗰度，攞住。回後簡單。軒仔成日都係呢啲轉身俾人踢撚死。過嚟！啊，哥就係咁啊，佢哋好撚慣㗎，軒仔嗰啲轉身咧，踩後咁樣轉身，好撚中意咁樣轉。我哋學校教喎。屌你有乜踢撚死啊俾人？我哋個校隊係一定要用呢種。黐線！我都咪俾人踢撚死咯！呢啲咁轉身。我知好嘢，好嘢啦！轉出嚟啦啲。你係望軒仔，軒仔成日都係咁啊！好啦。唔係啊，嗱，如果你調翻轉，我係後衞，你咁樣轉身，我黐住你，你飛落去好啊，OK。我唔撚使做多嘢，你邊度轉得到手？波！好嘢，輝仔！藍色。我嚟藍衫。小明鬥快啲決定！向前！過嚟啊，藍衫！再包神，再見，拜。追密！好喎！俾啊，中間。彈俾咗我真，望中間再走啊！好嘢。再走。入去！攞波。轉處。冇殺嚟啦，仔係啦，冇咁易殺。喐過啊，喐過。入嚟啦你！話喐哥上到嗰邊，冇體能啊今日。嗰個狀態。係咯，搶姜踢喎，平時行出嚟嘅喎，今日搶姜踢喎。好有黑啊！入去啦，入龍門口啦，好嘢，得。好有，OK啊。哇！但掃把腳咪得咯。走啦！唔好走埋去先，走啊拉邊啲先，拉邊先，褪返後唔好黐住個守衞。我哋幾個波4個。？2個啫喎。啱啊，個袋喺度，喺度。繼續。睇唔到啊，方波啊！
即出，哇，OK 啊，好似啊得，換唔到氣啫係嘛？走啦，軒仔！冇人啦，冇人啦！埋啦，出啦，埋啦，埋入龍門口啦！哇！小心啊！攞定啫，攞前。推住先，推住先，前推先，向前推，向前推。俾到啊！俾唔俾到？哇！做乜嘢啲波？射入咗啦啊！去啊！推慢。幫佢啊！推入去啦！向前啊嘛！仲向後，冇人逼你，仲唔向前？係喎係喎係喎。咩咁樣？點樣轉啊？冇咗咯，冇咗。咪去呢邊咯，追翻佢咯。好似啊，而家佢唔係追住你啊。唔係佢未捉到。揾到啊！而家揾到啦！好嘢！哎呀，好嘢！點解啊？佢唔係佢自己學波咪得咯。而家望到啦。唔係咁你拎走，佢咪跟住你咯。因為你喐咗就唔係嗰個。同埋我諗住射翻去嗰個位睇下。係學波。而家佢根本係未揾到。係啊，揾到出嚟啫。應該得啦。過去嗰邊。喐佢而家。有啦。幫佢啊！擅長都嗰個，哎呀！唔好要5個鐘。某一個。黑色大家，嘅黑色大家。攞咗波先，攞咗波先，盡力。小心啊！
阿邊個？你啱換下喐過。意思啊！橫傳咪得咯，細佬。唔入啊！唔入啊！唔入啊！質嚟啊嘛，唔入啊！係咯，2-1喎，交俾天仔嘅。你又出去阿邊啊？嚟咯，好攰啊！唔係佢養翻啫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得你得唔得啊？你自己話先啊！你自己覺得唔得就冇問題啊。睇波。幫手中間搶下波咯，但好似唔走地咯。夠氣，係啊，跟住拉個人再打。黑仔收發多，好少。唱歌啊！小明唔得，小明。即係往前去兜咗下。好，推咗咗。唔該嘅。咁啱啱呢個就係。轉身。天仔，阿天翻落嚟，翻落嚟阿天，阿天翻落嚟攞波。入。好嘢，豪仔。唔好衝落去，唔好落去，打橫行，打橫行，右邊啦，右邊啦，右邊啦，好天嚟咯，揾下人，幫下佢啊！藍衫上嚟幫啊！好嘢，好嘢！翻，喂，右邊試下喂，右邊啦喂，試下，幫佢啊！黃國偉，右邊啦，褪慢，唔好插落去，褪慢，好個。好呀，阿天出嚟啊！等陣，阿天阿喐哥。阿達，你使唔使跑啊？係啊，追佢，等我打有嘢喎。嚟開始啦！算啦，阿達咁你，阿達你天仔唔得喎。追，拉上啊！開始啊！落皮啊！喂，要幫我啊！呢邊4個後生仔啊！輝仔，輝仔，入波啊輝仔！我撞死阿輝仔啊！冇殺，冇殺，打都爆埋。無辜㗎輝仔話。我負責跑。
飛咗出去啊！撞到佢。太幾多撞爆。翻後啦，藍色。吸佢，搶啦，阿正，搶啦！搶啦，豪仔！好嘢！走啦，靚啦！我哋，我哋。走啦，希，走落去啦，希。俾人先，俾到腳先，俾到腳先可以。晚飯 K 100搞飲佢。輝仔走邊啫，輝仔，走邊啊，輝仔，前邊。好波後仔，睇你啊，威少少啊，老大，哎呀，哎呀，今晚唔入嘅輝仔，好波大佬，搞錯啊！輝仔射，輝仔請食飯，唔入啊，請食飯，兩餐。即刻，哎呀，係喎，要請食飯喎，太 Q 先。後官特登唔俾佢射啦已經。好啊！輝仔，過嚟，嚟啦輝仔！你收啦，係喎，日本人要請食飯喎，唔好入啊！唔好入啊，佢哋先話。一入嚟玩，喂，輝仔今日冇食飯。前飛腳。拉筋啊！拉啦，抽筋啊！我哋成日都抽筋，啲十幾歲抽筋，嗰腳好似你哋咁，兩隻腳抽筋，伸直啲，伸直啦，小朋友唔係啊，容易抽筋嘅，直啲，你快啊！但係啲身形唔夠啊！好波正，幾多隻有㗎？阿正請食飯，加大還住入嚟。加啖俾佢。好似加大還住啊！真係俾人搶啊！唔知加大定係咩嘢？係咪都嗌請食飯？輝仔，好啊輝仔，好波啊輝仔，唔係請食飯好波啊！輝仔坐工啊輝仔。輝仔，冇啊，話聲你好波啫。心嗱又鬧呢個名請食飯，我下次唔會啦。好啊！又多球啊！輝仔，輝仔我。小心啊！攞個波啲。回球啊！繼續。食多兩隻不如都出咗界。兩腳咁樣我推個網攞停咗啦，抽得咁快又高。阿力。冇命喎先。來。俾佢，搶佢。位置調轉晒喎。散晒啊！生又係冇晒嘅。Wilson 你踢中間喎，點解轉晒位啊？啲位置錯晒而家。Wilson 黃國偉你中間 ，Alex 左邊啊嘛，你位置錯晒點跑啊？入嘅，兩波。哎呀！
等攞到個波都換到個波，本來自己着數手嘅個波都冇埋。阿正走啦，正有人走前啦。上前阿天埋佢啦，阿天埋佢啦，係啊，慢慢推睇下，4秒準備4秒。翻後啦，藍色要翻攞咗先，攞停個波先，唔得後邊，好啲係啦，早啲俾人先，係。睇嚟㗎，阿仔。好嘅，唔緊要，阿仔，係。好嘅，阿仔。幾有啊！好嘅，阿仔。哎呀！聲啊兩個。幫你。推個波太快啦！好啦，輝仔。大腳。哇！咩嚟？俾咗先啊，力，俾咗先係。黃波啊，黑仔。去啊！我話埋你一推啦！阿仔啊！喂！攞咗先！哇！死啦！哇！邊個嚟攞個？底線嗰個喎！威做工啊！彈咗去嘅。哇！正點控波啊？簡單俾人先。標神定啲啊嘛！過嚟啊，翻後啦！走啦！翻後位。佢啲位置都上下都俾，一個佢又俾唔到，一個又佢個位又唔啱。睇呢個唔驚嘅，我唔驚啊，有波。大膽啲攞個波走開啦，太近啦攞波。再幫佢前邊，第一時間，好嘅。望中間望人。好啦。轉身啦！轉身，嗰邊轉身。射佢！哎呀！正底線啊嘛！嚟啦，威仔！哇，又唔入嘅真係，跟住請食飯真係。威仔左㗎。喺度。好啊，邊神。猜佢，好嘢！小心啊，小心啊！自己走落去，咁撚過癮啊！收聲啦，廖陽，可以唔好咁大聲啦。計都得啩？好嘈啊！成個球場喺度講嘢，亂巴閉喺度，一入嚟喺度亂巴閉。幫佢啊，邊神！嚇？你波啊！你而家先叫我咩啊？而家？我而家再
唉，唔聽啦。俾人先，俾人先，轉唔到身俾人係啦，簡單啲。好啦，唉。繼續。我覺得長物低喎。阿希翻一翻係嘛？要幫手啊！嚟緊啦，嚟緊啦，俾咗先，俾到再走，望一望中間，望一望中間。阿森個身體方向都未去到話校正個位先啊嘛，咁樣咬腰難踢啊！搶啦！走，快啲，走，走啊！等先，快啲，快啲。要摸啦，10號。我哋估計真係咁佢哋之後食咗。仔入去後仔。好搞你啊！4比3。交中間。哇！咁鬼黐腳嗰陣好高潮啫。不過其實有傷過，手指傷第二個就飛啦，有入啦係嘛？我爭批出去喎，自己反應唔夠快都批出去喎。射啦！哇！好波 Jason！ 好波 Jason！ 射啦嗰個，最傷嗰邊個射？足球場夠鐘，多謝合作。威仔驚青隻馬。咁多機會，第二球都唔怪你，第一球最大機會，人哋就紅波特登交俾你入嘅時候，做扮嘢啊！掃把腳啊嘛，做乜要篤埋篤個波嘅咩你？掃把腳啊！係啊，好嘛，咁我就掃把腳做埋啲太高入嘛。好多球啊！喂，有幾分鐘波出咗嚟，我哋第二個波佢追咗呢個波，係咪？跟住先移翻。